Hello， 大家好，阿咪，今次又嚟到濟州啊，隔咗1年啦，2025。哇，今次人強馬壯，同阿 Kelvin 玩150K， 跟住其他呢啲全部100K 嘅，佢哋聽朝起步啊。咁啊，我哋今晚係9點起步，係啦，又落雨，又濕立立，陣間再講。今次嘅起步喺呢個位喎，喺球場隔離呢度，通道呢度啊，仲有9分鐘到起步。今次佢呢個鐘咧有晒3個組別嗰個時間喺度，幾好，易睇啲。今次喺村路呢度打橫走一段先對大斜路上。走咗 K 半路，繼續上啊！呢個馬路，又行咗2K 幾，2K3，叫做上一浸個馬路。追趕唔到上一浸交通啊！等啊要離開下邊馬路，而家向再上行啦。而家起步2K8，而家仲有4K3度先上到 CP。呢一段爬升啊，仲有7K8度上500幾。呢段緩啲，大家都係咁跑。大馬路係咁扯上，入咗村路，離開一條馬路。而家4K8就上咗240攀升。我入泥路，有啲濕滑喎。差唔多到第一站。上嚟 CP1啦，咁啊7K1 357攀升啊，55分鐘。下站啊遠啲啊，13公里930攀升，慢慢上路啊！呢度啊過一個馬路，再入街公園範圍，前啲。Healing Forest 入呢段斜路，我記得係斜過下邊，好似上大埔滘咁樣，大埔滘4色徑咁樣，松仔園上嚟咁。入咗呢度啊，地氈路。幾好行呢啲，軟腍腍。賽前係落雨，濕落落啊。咁啊，濕度都比較高而家。不過而家又迎住啲風上，同埋頭先山腳望上去，中間嗰陣都有層雲喺度，可能上啲好朦。入嚟 Healing Forest 呢度有好一大段係咁樣，地氈路、大斜路，有個遊客中心咁樣嘅嘢，之後再上9K3啊呢個位置，呢邊樹林嘅入頭都好靚。
約上咗上面環走嗰段10K 路程而家。呢段啊，大家啲人密翻啲，順住車流去。呢段啊個路口咧轉咗左咁樣環走先一段，之後先再攀升。好似四成林徑咁樣，大成石澗徑咁，平嘅。哦，呢度少少印象，過咗條坑之後，有一個 U-turn 啊，呢度咁樣，條窄路咁樣上馬路喺度，馬路嗰度就 CP2。呢度斜啲，呢度走幾 K 喺度呢度，而且4K 幾5K。上次前年嚟呢度50同100，差個鐘起步，呢度塞車。坑渠邊呢度走幾 K， 19K1呢度出返馬路，咁啊好快到 CP。1200攀升，19K1 3個鐘頭08而家。距離上站12K 850攀升，2個鐘頭12。陣間 CP2 去3就8K3上400幾，就落600幾。就到 CP2 保定啦，上到去13K 半到啦，990攀升，2個鐘頭半到啦。凌晨12點24分啊！入站先啦，唔趕住啦。風景區之後啊，過咗閘口之後，呢條靚路，木方級上樓梯。Hello。外路呢段啊，係咁掗呢啲樓梯去木仔梯級，但係佢好勁喎，好咬地嘅喎，呢啲完全唔跣喎，黐線。佢又唔係落鋼沙。哇！上高咗，越嚟越多風啊，發聲啊！依家1500高度，1500高度，攀升1700。夜2K 啊！夜2K 攀升1700。右邊呢啲圍欄新燒喎，唔俾啲人行出去，危險啊嗰度。啲人係咁行出去。過咗呢條點講呢？上到個風景區嗰度好靚啊！日頭嘅話，打橫平路木板路。嘅前啲轉左落山，差唔多到個路口。過往就50同100分途嗰位，今次係100同150清一色轉左落山。有啲燈啊，呢個屋嗰度遊客中心嗰啲位。眼燈，落樓梯喺度，跟住轉左啊嗰度，樓梯先。轉左喺度，閃燈嗰度。
路喺度。佢石板路木板路之後係咁呢啲石路，不過都絕鞋嘅，咬地。哇！呢啲級啊，落咗好耐啊，落好多喺度。落完好似差唔多係 CP3，我記得。喂 ，CP3 啦，分段8K6啊，1個鐘頭38，上4孖6落700， 111，total 5個鐘頭02，依家29K 1800攀升，試下先。我落咗嚟馬路要當風了 ，CP3 去4啊，12K 啊，我記得。好多馬路嘅，落500幾定500零600啦，下降上百零資料。哦，去住先，係啊，好多馬路啊呢度。哦，咁啊150K 晚上跑呢度 OK 喎，唔使避車。幾好啊，唔使避車。而家選手們都帶得開咗啲，獨走啊，我中意呢度7% 坡度下坡啊！依家暫時獨走先，出咗站呢度後邊，哇有車嘅，有車。後前面又未追到選手。好，夠努力。呢段馬路都落3-4K 啊！哇！依家自己路中心跑幾爽。畫面睇唔到，暫時個天色都唔錯。一落翻低啲，我諗海拔幾多？頭先個站嗰度有900度，嗰度依家落翻700零就 OK， 清晰啊！而家同埋呢個空氣都唔錯。而家呢條路有啲樹包圍住咧，就冇咁當風。我依家落緊都5分20幾匹，後邊有快嘅選手啊！見到個頭燈啊，4分頭咁樣衝落嚟，應該見啊！死火啦！頭先出站冇 lap 標，而家睇先，2去3，而家3去4，即係CP2去到3出埋，而家13K。頭先3係8K，而家落咗5K，即係仲有7K 先做 CP， 要計數添。頭先落咗一紮之後啊，呢段有班車平緩啲呢度，就喺前少少，印象中好似係入墳場啊，轉右斜入去墳場，好似係，因為睇嗰度圖前啲要上車。我35K 35K 嘅位置，呢度入墳場。上個斜路3K 1800攀升，時間依家係凌晨2點40分，行住先啊！冇 lap 標要計數。CP2 過嚟2個鐘頭16啊！經咗 CP3 啦已經，衝咗3K 啦！火山口影相。CP4 陣間 lap 標先啊。CP2 經埋3過嚟4 20K， 上610
落咗1200， 3個鐘。我啱啱 CP4 一入站 check gear， 防水風褸、冰劇、電話、頭燈。啱啱個站停咗19分鐘，繼續上山。呢段好長啊，17K 1300攀升啊！呢個又係風景區咁樣。都係官方路咁樣上，記得呢個上次呢度上少少係呢度吊橋，跟住就上個急樓梯，好似昂坪360咁啊，有緩鏡啊嘛。暫時呢度緩住上。好似上完嗰個樓梯，都係差唔多咁嘅坡度上，喺後段上山頂嗰度就上得急啲。暫時都仲喺呢啲路，一樣嘅。係啊，行呢條橋啊，跟住一嘢攀上去，我維修喺度，有緩鏡啊嘛。上到1100度高度，呢度啲木梯好新喎。我印象中係咪呢段之前唔係木梯嚟嘅咧？係咪新整嘅咧？啱啱有個石頭寫住1200米高，而家1200米度高度，大風呢個，上咗880啊！啱啱入咗一段呢啲斜坡，緩下先，少少跌鑊，行慢啲。到咗個圓形屋仔啊，同埋廁所嗰位，出站6K4，上咗930，起線喺嗰度。頭先入 CP4， 計埋頭，計埋出站2個鐘頭04分，上到呢度唞咗20分鐘，即係1個鐘頭9個字。行咗6K4，上咗940。頭先跌鑊去屋仔嗰度休息，休咗5-6分鐘，攤一攤喺度。如果再耐啲應該好凍。依家屋仔出咗嚟呢度，平走大概1K 度。睇圖就之後再1K半度就上到山頂，嗰度上得急啲。喺屋仔之後咧有個閘口，可能又唔知幾多點之後唔俾登山咁樣嗰啲。而家唞一唞之後，精神翻少少。啲咩當風啲，戴翻個手套。圍翻條頸，再前啲就着埋褸啊！要前面玩過
過咗條橋之後上去嗰邊就好凍。過呢條橋啦，呢個日頭好靚嘅風景，好大個山谷嘅呢度。之後就上樓梯，差唔多上樓梯，大攀升。依家6:03，開始有啲光線啊，嗰個天。不過頭先睇嗰個日出係6:40，我想日日當風嘅，蒙查查，又係睇唔到個窿啊，睇唔到個白鹿潭啊。上次嚟係藍天黑，今次係藍天光。差唔多到個頂，50K， 3300攀升。標寫咗出站之後8K9， 1400攀升。可能頭先有啲誤差，入咗屋仔，當1300度啦都係。啱啱頂喺呢度，數號碼布計時喺呢度奪咗。白鹿潭啊，又嚟多又白晒晒啊！白鹿潭。過咗頂之後，林天光啊，嗰啲梯級啊，佢條邊冇抹啊，好難睇啊。反而深夜會好睇啲。跟住落完一紮梯級之後，就呢啲又落呢啲石路啦。又落到好多行山人士登山啊，上去睇白鹿潭。又無緣啦，今年白賴晒啊上去。哇！如果今日 keep 到呢個涼涼地嘅天氣好，而家都冇咁凍啦。喺山頂好大風，真係我都冇停到啦，有一影咁就走咗。上次玩一把黑咪掹啊，咁樣嘅原來條路，哇中咗，係咁中水啊！我右腳鞋踭踩落去，跟住彈咗個左腳個腳面嗰度啊，領咗幾鑊啊！依家先嚟濕腳。前面韓國師兄頭先都扯住落啊，留翻啲力先好。幾多人登山？好多呢啲㗎，頭先冇影到嗰度。有啲師兄話係唔飛落去，犀利！專心啊，唔影住啦，好多呢啲啊。Hello， 哇咁搞笑嘅，上面天晴，而家下面低位起霧，有啲雨粉啦。而家都仲有1000高度啊，原來唔係好低嘅嘢。即係落咗800度，好多人登山啊！哇！上次夜晚嚟到呢度，唔知隊咯，隊過咗龍，隊咗去嗰度。上次呢度落嘅。
哦，thank you。咁嘅景象啊！突然間，哇！迷霧嘅樹林喎，上次睇唔到啊！嚟，哇！今次天光落好似好漫長咁嘅，上次都係長嘅，但係冇咁長我感覺。哎呀！哇！仲有2 K 先攞到 CP 啊！哇！好彩我袋好多水嘅，我飲得多係咪？袋咗2 litre 啊，差唔多先係出站啊！睇 CP4。哇！有揚聲器嘅聲音喎，係咪文明嘅聲音啊 ？Hello。哇！文明啊！到站未？分段報定先，叻標嗰陣間。標碼18 K 半，上咗1430，落咗1263，可能發咗少少水。分段440啊，4個鐘頭40。total 60 K 嗰啲。599啊，total。上晝8點08分，11個鐘頭07。遲一先。餅奶嗰個寫住下站8 K 半啊，上36，落336啊。停咗1分鐘咗。我記錯定係條路唔同咗咧？轉左落喎。又好似喺呢邊。行住食啊！哇！呢度有琴舉落去喎。哇！今次咁快就翻山路啊！條路好似好新咁，冇乜用，試完就諗住有一跑馬路咧。頭先捐馬路底有積水喺度，焗住濕腳。好地地喺呢度落唔得嘅，係要玩嗰度。呢段下邊啲土滑雕，唔係啊，我得嘅唔係一條快路啊！哇！爛咩屎？窄路啊！哇！濟州終於唔係淨係玩石頭啊，玩爛屎啊！終於有，好棘啊！呢度一去緊東面個賽道，可能好多都係咁。係咁喺個林，喺林嗰度有機會啊！呢度一條，呢度一條，嗰度諗住攞個電話出嚟撳下睇下信息都唔得添，好危險啊！攞而家撳電話。師兄犀利啊，仲跑到呢啲路，靚樹林。
我原來改咗兩組都行呢度嘅喎，100K 就推翻轉頭啊！150嘅咩？直隊。哇！乜 cut 翻出嚟靚路啊！靚路，靚路，有路口。我出呢邊，再靚啲路係嘛？再靚啲路喎！跑9賽啊！個個跑到我犀利啊！啊！路跑弱嘅我，自尋短見啊！報呢個啊，幾優美嘅環境，真唔錯。要翻去睇下呢條叫咩徑咁。強勁路跑底嘅呢啲一定，加油啊！你啊！佢個底個彩都有啲粗沙石喺度緩衝一下。佢原來樹林入邊有小路可以行㗎，即係喺嗰個樹林嘅通道咁樣包圍住㗎。係佢入去又出返嚟咁樣咯，呢啲。喂，銅經都有得揮喎，靚喎，有啲青苔啊，嗰個樹角曬唔到嗰啲位。哇！補埋呢個站之後眼嘢喎，21K 喎，21K 400上落500幾喎，騎咁嘢喎。韓國師兄喺仲考多。唔同佢玩行陣先。係咪有站先？人揈啷啷喂！遊客中心咁喎。出咗站，出咗站之後 ，CP5 出咗之後，7K9 落咗340，個站可能喺遠處嗰度，涼爽啲咯。漫漫長路，我哋前面轉入去。我睇一睇地圖，前啲係過馬路啊，應該要去右邊嗰邊嘅，去右邊嗰邊嘅，陣間會再上啲可能。佢應該唔係喺面過，又係穿馬路底啊，應該睇個勢。哇！出咗站9K 幾啊！ 9K 幾啊！唉，佢穿隧道之後，唔係佢下邊穿隧道，唉嗰啲污泥啊，濕晒腳路，又都保住咗成50-60K， 冇濕頭，一嘢踩落水凼嗰度，污泥啊，仲要嗱喳嗰啲。到站啊！上站出咗9K 半先係到，落咗350。Thank you。
下站17K 半，會唔會困水？上400幾落590，個半鐘啊！頭先上一站，一出站一個石屎路下坡，啱啱見 CP6 有人剪咗帶，走咗兩個可能兩個拍檔，可惜呢個後段呢個賽咁後段咁多路跑，對我嚟講都有啲挑戰，冇得唞，反而上下山可以唞下。我睇到個高度圖5K 後有個強烈嘅攀升，我相信會好多呢啲路，好似萬夫寺頭段咁啊！而家出邊係個草地，唔知係咪收牧草喺度？佢有白色一卷卷咁啊，一包包嘅一架農夫車、拖拉機嗰啲，哇！又玩藍皮屎，拖拉機夾住一嚿咁啊！又玩農田啊！越南先玩完你喎，藍皮屎喎，後邊都唔係山菜嚟嘅，超馬嚟嘅後邊。哎呀！哇！外邊嗰度有彩虹啊，不過影唔到，全條彩虹啊！而家早上10點，行咗72K，標72K啦，3400攀升，13個鐘。哇！機場喎，有 Korea Air 747嚟喎，近咗隻747，好易影啊！遠啲又未睇到，順路跑，睇人跑幾快，好似跑去維修區咁啊！我只能夠做到7分幾嘅，而家8分添，不如行陣先啦。而家上緊個山頭仔喎，哇！有個山頭上下可以唞下，大佬。一斜少少小山路，尖尖地嗰啲山頭。我上一上個山頭仔又落返嚟，呢邊啲土好濕啊，濕線。不見天啊！呢啲泥土遮住晒高樹，啱啱有啲好快嘅人啊，應該係呢度接返20K 嗰個賽道，可能係頭車2車嚟喺嗰度。第一個鬼佬有人跟拍，應該頭車嚟嗰個。後邊暫時未有其他高速選手。芒草堆啊！前面啱啱第3車到咗，哇！20K嗰啲係咁嚟啊！要讓車啊！風車堆喎，風力發電喎，前面發聲啊！
呢個站，我可唔可以用嘅呢個站？頭先個站9K6啫喎。哦，可以用喎呢個站，9K7喎。風車站。佢呢個站咧，應該係for 20K， 所以唔公佈落150嗰度，快嗰啲會享用唔到。佢呢個9點鐘先開賽，所以佢係跑得慢嘅bonus喺度多個站。不過頭先出上一個站我冇預呢度有。窄路，啊！突然間要舐地嘅黐線，哇！激烈啊！越南車嚟啊 ！VMM 式斜路，不過呢個地氈路咬地㗎，幾好上，慢慢行啦。黐線！哇！捉上去喎，20K 激烈，我舐下地先。哇！勁過越南式喎，激烈啊！好走風啫。舐完嗰個斜路，後邊仲有一碟餸啊！再舐啊！頭先嗰邊嚟喎，呢4隻風車嗰度對咗我嚟，跟住咁樣，呢度咁樣，再咁樣上嚟。花聲，嗰度嚟啊！咁樣上嚟，我呢度對落去，再上喎。華山論劍啊！靚喎呢度，有冇自己嚟㗎？不過好似好隔涉喎呢度。Crosswind 好勁，哇！嗰度你咁樣兜返落嚟喎，又喺呢個山頭係咁兜喎。呢度都有遊客嘅，原來即係可以嚟玩嘅。而我呢度係咪同20K分咗流嘅？頭先啱啱個山頭上面又吹哨子入我呢邊。沿住條水邊上面山路行，荔枝窩咁啊！標碼已經82K，一隻82，一隻83，仲未到 CP。呢度啲落葉黃黃地幾靚，沿住見到啲帳幕啊，CP 應該喺嗰度。
佢哋衝線喺嗰度啦，風車。波浪紋啊，排唔到啦。出馬路啦。前面站啊，17K 半啱喎，佢嗰個 banner 2個鐘頭46啊，上387，落556，入咗先咩啦？再講啦，大停啊你！20K 衝線。102K 一站喺度，total 87K， 3800升，15個鐘頭19。哦，thank you。12點20分。哇，繼續上路啊！停咗40分鐘啊，冇瞓覺。但係其實係揾個機會瞓覺喎，夜啲凍翻，搞唔掂喎，啲眼瞓。又見翻風車，哦，前面轉右喎，入網啊！哇！頂峰啊，頂峰2，而家大概90公里度，3800番時。又嚟龍田，南劈屎。青草原喎，又喺啲草堆嗰度行走，外邊呢個圈都滿滿地其實。濟州城 VMM， 哇！VMM 咁啊，南劈屎啊！芒草放題，就係呢啲係收草啊，應該係一群咁。好笑啊！呢個入翻石屎路啊！依家呢度係93、94K 度嘅位置啦。即係還是佢係播種嘅咧？嗰啲係咪搞播種嘅咧？唔識喎。佢而家呢度就光禿禿，行下喺個草原後邊，一上緊山咁啊！出站大概8.8K， 佢有地氈路，8.8K， 跟住呢度呢一段係16K 度，依家一半到啦。
呢度大概係96K 度嘅位置。放牛啊出邊，影唔到添。靚啊！呢條路喺對面嗰啲牛，下面嘅先。哦，出停車場，一直去，又入返嚟路啊！太陽能板啊，太陽能發電啊，後邊嘅風力發電啊！哦，仲未物色到一個可以睡眠一陣嘅位喎。離開咗 CP7 大概14K， 依家仲有2K 幾就到 CP8。我出咗站都2個鐘頭25啊，上咗350，落咗300。哇！石間喎，過橋比一石間，我轉左，越間邊山路走。啊，到站啦，7嚟到8啦，2個鐘頭45計，頭先唔記得計漏咗，停咗8個字。即係205啊！呢段16K8，上319落392。頭先喺站嗰度好大風，我攤低咗5分鐘，養一養神，有幾靚。而家去 CP9 10K 度。上落300零，CP9 10、11，跟住返終點。8去9呢段都係啲郊遊徑咁樣，都頭先要10個8個呢個啲下山人士散步，嚟到條荒蕪嘅馬路，呢度出嚟，突然間下邊嗰度扯翻上嚟，下邊嗰浸嗰度咳出嚟，大風。哇！係咁俾人過跌喎，啱呢度匯合100K 嗰啲啦，見到100K 牌手咯，嗰個路口 join 埋一齊嘅。啱問咗佢哋跑咗幾多 K， 70跑咗70，即係爭30零，一齊都爭30零，佢哋仲跑得到啊！不過啲韓仔都仲跑到啊，85K 嗰啲選手
勁啊！天黑啦，就嚟唔點拍啦，攰啊！有特別先再拍啦。啊！到站啦！CP9又入返山路喎，上站過嚟9K7，153，一個鐘頭53，上360，落200。頭先一出站入咗嚟呢段咧，我好跣嗰啲泥，加埋啲樹根，真係無敵。哦，今日呢段行到好崩潰啊，好跣。哇！終於出返條有車會用嘅路。頭先出咗 CP9，行咗9K4，好崩潰啊，好跣啊！上每一步踩嗰啲石都跣嗰個鞋啊！上咗470，落咗200幾，依家繼續落嘅，係咁落嘅。呢段我有啲印象，前啲係接石屎路嘅。咁啊，係咁落啊！係啊，石屎路。我落返嚟呢條路，見到啲選手。頭先終於見返啲有燈嘅地方，文明啊！跑唔到，法國師兄仲跑到。哦，今次行上路。呢咧冇地嘅，專有之前第一條樓梯落去。差唔多到站，我上站過嚟，個站喺入邊，我記得12K 啦，上500，落430幾，2個半鐘多啲 ，total 23個鐘頭13分，125K 5000碼升。上 CP10 出嚟都冇影到啊，成段都冇影。佢都係啲過間咁嘅路啊，石頭路，冇8去9嗰度咁跣，8去9真係好跣。9去10咧就啲石咧踩落去絕啲嘅，跟住就一路打橫出返嚟 Healing Forest 呢度，佢去到中後段要上返，去到後段要上返少少。呢段9K3 上410，落480，過埋馬路之後，CP11啦，即係1嗰度嚟。一 total 135K 啊，仲爭11K， 22.13分，夜晚10點13分，25個鐘頭13啊！依家分段2個鐘，9個嚟10，2個鐘，食埋2個麵頭先，出返馬嚟，上年加嘅喺度，呢度上到個山頭，上嗰個上100幾。都係地氈路咁上，斜又唔係話超斜，梯級嘅喎。哇，好遠啊！啲頭燈好高啊！頭先扯完樓梯上去，跟住就落咗啲地氈路，急斜少少嘅，跟住再轉山路咧，就係啲郊野徑咁樣，好迂迴啊！
佢兜得好犀利。佢為咗嗰個山坡可能太直啊，佢兜多幾轉。哇！尾段呢段都嘢鬧交，而家終於出翻嚟馬路，唔知仲使唔使入翻啲鬧交路啊？仲有2 K。啊！呢個應該真係冇鬧交嘢啦。頭先穿咗條嗰啲坑澗啊，河溪啊，乾坑啊，即係橋底咁樣咧。跑完啦，26個鐘頭50尾啊！佢最尾嗰度好金，最尾前年玩咧，佢最尾個 CP 係直衝翻落馬路落嚟啊嘛，因為佢兜咗個山頭仔，跟住又兜嗰啲地氈路，跟住要行嗰啲小徑，最尾仲要穿過嗰個橋底嗰啲亂石陣，好金啊！同埋呢個CP10，係啊 CP10去11嗰陣時，就係一上好似上大帽3斜咁樣，跟住再加灣仔峽道，嗰度一隊咗上250米高喎嗰度。佢最尾嗰度嗰段好似300幾攀升啊嗰度，又行啲石陣咁樣咯，但係嗰個就都絕啲嘅，絕過8去9咁樣。哎呀，佢有啲斷片啊個人。好，下條片再見啦，唔講咁多，拜拜。